來源咧就非常之大，非常之舒適。其實佢咁大嘅呢個社區，佢其實嘅一個入住率咧，我覺得都唔差嘅。咁啊，大概都成有30%左右嘅，唔包括依家裝緊修嘅。你可以見到咁樣一路望過去，裝修嗰啲裝修率係好高嘅。你依家買咧都係現樓嘅呢個狀態嚟嘅，咁大概咧均價喺5500蚊左右啦。咁你如果係按100方幾寸嘅話，你都係55萬可以攞得嘅。你寄裝修，你俾翻個10萬蚊裝修啦，10萬蚊裝修嘅話，你都係60萬左右，你可以攞得呢個單位嘅。俾翻我哋嘅內院嘅，基本上都可以做到朝南向嘅呢個景觀㗎啦。嗱，下邊就係我哋嘅泳池啦，大人同埋小朋友都有嘅，環人跑道啦。嗱，我成個2期嘅呢個建設咧，非常之龐大嘅。咁啊，呢個位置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行政服務裝修。如果交契稅啊、搞啲手續啊，就喺呢邊嘅。惠州買樓揾 Joey 服務就係唔使憂。大家好，我係 Joey 啊。今期節目嚟到我哋嘅惠州惠陽嘅呢個地塊啦。咁我哋身後呢個咧叫我哋嘅德威花園嘅呢個2期單位咧，就喺我哋呢一邊。嗱，依間門前呢個係售樓處嚟嘅，成個小區咧10幾座嘅呢個大高層單位嚟嘅。咁啊，呢邊嘅一個入住率，按目前嚟講都 OK， 因為已經入住咗一部分嘅啦，同埋個裝修率都好高嘅。依家買到呢個德威花園嘅話，性價比非常之高，總價咧大概係50零萬左右啦，可以攞低嘅。咁啊，又可以零首期上車，又可以低首期上到車嘅。所以咧，佢呢邊嘅一個上車嘅門檻非常之低啦，又係現樓紅本現樓嚟嘅。咁啊，即買咧就可以即刻入手去裝修㗎啦。嗱，呢個德威花園咧，依家賣緊嗰幾座單位嘅話，都係大隻單位嚟嘅3房單位，所以你個居住嘅呢個舒適性啦，同埋呢個體驗感啦，都會比較好啲嘅。咁啊，呢個位置屬於我哋惠陽秋場嘅一部分嚟嘅。去翻我哋惠陽秋場呢邊嘅一個新世界呢個購物廣場啦，大型啲商業睇戲啊，大概都係10分鐘車程啦。咁如果係翻到我哋嘅關口嘅話，最直接可以翻到羅湖關口呢個汽車站過去咧，大概係9分鐘左右呢個車程。翻到羅湖關口大概係50分鐘嘅，成個過程大概係1粒鐘就可以到翻呢個羅湖口岸商業城嘅啦。嗱，咁我哋唔講咁多，即刻過去售樓處了解一下呢個區位圖咧，就比較直接可以睇到係我哋嘅一個淡水嘅惠陽嘅一個中心地帶啊啦。呢個就德威花園嘅2期，佢係分咗1、2、3期可以開發嘅，而家3期未開嘅。咁啊1期你已經係開放咗，樓下已經有底箱嘅啦，比較齊全嘅。咁我哋成個德威花園咧睇起咧亦都非常之龐大啦，包括我哋2期咧都係非常之大嘅，成10幾座樓嘅。咁我哋呢個位去翻我哋惠陽客運站咧，坐翻我哋嘅大巴分到羅湖汽車站咧，大概係10分鐘車程嘅。咁如果係翻到羅湖汽車城嘅話，全程大概咧係60分鐘左右可以到噶啦。嗱，呢邊咧過去我哋嘅半島公園啦、行政服務中心啦，都係非常之近嘅。去翻呢個鳳凰山公園爬山啦，都唔錯，10零分鐘。咁我哋呢個位置去翻我哋嘅秋場嘅一個新世界購物廣場啦。嗱，呢邊嘅一個商業啦，大型嘅商業體啦。咁啊呢邊嘅話，大概係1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去到噶啦，屬於我哋秋場地塊嚟嘅。嗱，咁啊呢邊德威花園咧已經係有我哋呢邊嘅一個綜合嘅一個醫院嘅，就有惠州呢個婦幼保健院嘅，同埋呢個綜合呢個街市啊，同埋去翻惠陽呢邊啊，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嗱，咁啊由於佢1期就屬於呢個淡水地塊。2期嘅話屬於我哋嘅秋場地塊嘅，大致嘅情況就係咁啦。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賣緊嘅一個沙盤情況先。咁我哋依家在嘅位置就係門頭呢個位置，呢個係售樓處噶啦。之前嘅話呢度咧就係個大門口，呢個位置係一個大門口。咁依家賣緊嘅單位就係2座、4座、12座2單元喺後邊。呢3座單位都係主要賣緊嘅一個3房單位嚟嘅，總價大概都係52萬左右咁樣嘅一個總價可以攞低嘅啦，又係現樓紅本現樓嚟嘅，所以佢嘅一個安全性咧比較穩陣啲嘅，又係所見即所得啦。你上去邊一層嘅實體單位都可以上去睇到嘅。咁我哋依家行過去我哋呢邊個示範單位度同大家介紹下先。OK， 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呢個成個內院嘅一個設備啦，陽光大草坪啦、兒童樂園啦、泳池啦、羽毛球場啦、健身場所啦、環形跑道啦。嗱，咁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園區嘅一個設計啦。咁啊呢個係一個泳池啦，中間係一個草坪，中間咧都係啲園林景觀嘅圍合式咁樣嘅一個設計嚟嘅，所以佢兩邊啲樓間距咧都比較闊啲嘅。咁我哋而家睇睇呢一張圖先。嗱，佢呢張圖都比較直面可以睇到嘅。嗱，比如話我哋依家賣緊呢個座單位12座單位，佢同前面嘅一個路間距96米，直線距離咧頭同尾咧係差160米嘅，4座對住我哋嘅12座2單元嘅，4座都係賣緊嘅，所以佢樓間距比較闊啲，比較開揚嘅。嗱，跟住我哋嘅呢個2座都係賣緊嘅呢個單位，
佢同八座都差唔多差咗成100米嘅呢個距離嘅。咁啊，成個園林嘅一個設計都非常之完善㗎啦，同埋啲樓間佢比較闊啲，係兩個圍合式嘅，因為咁樣一個，咁樣一個咁樣嘅。其實佢社區非常之大啦，咁啊入邊會配備一啲幼稚園啊、小學嘅一啲配套啊，咁啊到期時會交俾我哋嘅教育局去管理嘅。嗱，咁我哋依家去睇翻我哋呢個真實嘅園林狀態先啦。好啦，咁我哋依家入到嚟呢個德威花園嘅呢個內園啦，個成個內園入嚟之後非常之舒服，因為非常之通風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大型嘅兒童遊樂場啦，可以見到有家長湊住自己嘅小朋友喺度遊玩嘅。咁我哋依家賣緊嘅呢個單位咧，仲有嘅貨量咧就係我哋嘅4棟單位咧，就喺我哋身後呢一邊。咁2棟單位都係有貨嘅。咁啊，仲有我哋嘅12棟2單元嘅貨量，就喺我哋內園咁在後邊嘅呢個方向嘅。咁啊，呢邊嘅話點講咧？佢成個整體一個居住嘅舒適感咧，都係比較高嘅，因為質素都做得比較好。佢前期嘅話，佢呢個屋苑打造咧，佢都係按照佢當其時嘅市場價，大概要8,000-9,000蚊咁樣啦，平都要8,000-9,000蚊嘅，貴少少要1萬蚊左右啦。當其時好多人都係高峰期買咗呢個單位嘅，咁依家咧就直接腰斬㗎啦。嗱，咁唔講人哋啦，咁講翻我哋現時可以享受得到嘅呢個優惠咧係 OK 㗎啦。咁我就睇現時啦。嗱，咁呢度咧就成個環形跑道過去嘅話都係一個內園嘅環境。咁啊，成個屋苑咧佢係有2個泳池嘅呢個配套嘅。呢邊咧樓下啲架空層咧亦都有一啲呢個兒童遊樂設施嘅。咁啊，呢邊一路行過去咧，成個內園咧就非常之大，非常之舒適。其實佢咁大嘅呢個社區，佢其實嘅一個入住率咧，我覺得都唔差嘅。咁啊，大概都成有3成左右嘅，唔包括依家裝緊修嘅。你可以見到咁樣一路望過去，裝修嗰啲裝修率係好高嘅。你依家買咧都係現樓嘅呢個狀態嚟嘅。咁大概咧均價喺5,500蚊左右啦。咁你如果係按100方幾算嘅話，你都係55萬可以攞得嘅。你寄裝修，你俾翻個10萬蚊裝修啦。10萬蚊裝修嘅話，你都係60萬左右，你可以攞得呢個單位噶啦。呢個裝修嘅呢個價錢就自己去揾裝修公司去承包就 OK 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小區嘅大門口入口嚟嘅。但係正常一般都唔會行呢個，會行側門比較多啲，因為呢個要轉彎過嚟比較入少少嘅。咁啊，呢個就係一個弊端啦，因為呢個位嘅話，佢係第2期嘅，佢中間呢個忽咧就呢個位置望過去，前面呢個草嘅呢個綠化嘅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3期地塊仲未開發嘅。前面嗰啲樓咧，高地嗰啲樓咧，全部都係1期單位嚟㗎啦。咁啊，1期嘅入住率咧就會比較高啲。咁啊，德威呢個發展商佢就呢個地就攞得有少少奇怪啦。佢先發展咗呢邊嘅呢個位咧，屬於我哋嘅惠陽抽場嘅。咁前面1期咧屬於我哋嘅惠陽淡水嘅。咁即係一個交界位置，但係屬於2個唔同嘅呢個管理嘅一個點講咧，即係一個唔同一個淡水管、一個抽場管咁樣啦，就係咁啦。咁呢個就係泳池啦。個泳池嘅話，夏天就會開放嘅。咁依家12座2單元都係仲有幾套嘅呢個貨量嘅。咁啊，基本上都係以3房嘅單位為主，都係一啲大積單位嘅。咁啊，居住嘅舒適感比較高啲嘅。咁呢邊咧亦都有個學校嘅呢個配套啦。咁已經係全部起好咗㗎啦。咁預計喺今年年尾，睇下今年年尾之前可以交俾教育局。交俾教育局之後，呢邊就可以開學㗎啦。到期時呢邊嘅一個學區房就會相對嚟講比較齊全嘅。咁現時我哋呢個位去翻我哋嘅抽場咧，去翻星世界咧，呢個購物廣場都係10分鐘左右車程。咁如果係翻到呢個香港嘅呢個交通方式，我哋可以選擇我哋嘅呢個惠陽汽車站呢個大巴嘅呢個交通方式嘅。咁我哋去到呢個惠陽汽車站，大概係8-9分鐘呢個車程可以去到㗎啦。打部滴滴過去非常之方便嘅，你冇話即係如果搭巴士嘅話，就要小米等一等呢個時間嘅。咁啊，如果打部滴滴直接 call 到屋企門口，或者 call 到我哋呢個地下車庫，直接上車就非常之方便啦。咁啊，買咗呢個車飛啦，或者係提前 book 飛都 OK 嘅。去到現場去再買都 OK 嘅。咁啊，大概50分鐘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羅湖汽車站啦，翻到呢個羅湖商業城呢一邊嘅。咁呢個車飛咧就每個人就50蚊就可以搞掂啦。呢個咧就最快捷翻到呢個羅湖嘅呢個方式嘅。咁其中第2種方式就係我哋嘅高鐵啦。咁高鐵嘅話就有我哋呢個位去翻高鐵就大概要20
分鐘左右，20分鐘到25分鐘左右啦，可以到嘅。咁啊1粒鐘可以翻到香港西九龍噶啦。如果地鐵嘅話，就小微會偏少少啦，隔時少少嘅。如果係沙田地鐵口嘅話，咁大概要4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可以去到沙田地鐵口嘅。但係點講呢？佢都係屬於一個惠陽區淡水嘅呢邊一個區域嘅，整體佢成個交通咧相對嚟講都 OK 嘅。咁啊，由於佢比較偏離我哋嘅呢個深圳地塊咧，因為林森嘅話大家都知會比較貴少少嘅，比較偏離嘅。咁呢個咧就偏向於淡水中心區嘅呢個位置，所以咧佢就價錢會比較平啲嘅，咁啊對標我哋嘅大亞灣林森地塊啦，佢直接都係斬咗一半嘅呢個價錢嘅，可以咁樣理解啦。嗱，咁啊各有各嘅好，每個人嘅需求咧亦都唔同嘅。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嘅呢個單位嘅一個實體景觀先啦。OK， 咁我哋依家喺單位嘅樓下啦，入門咧有拍卡或者人面嘅，佢大門我都做到南北透嘅一個設計啊。咁啊下邊就一個架空層啦，嗱2 lift 4房嘅設計全部都係低密度嘅。嗱，咁啊見到呢全部瓷磚上牆啊，成個 lift 位啊做得都比較高端嘅。佢當其時打造嘅呢個單位咧，佢都係按照高標準嘅一個高質素嘅屋苑去打造嘅，所以依家呢個價錢性價比真係非常之高嘅。按照依家嘅呢個市場行情啦，你5000蚊左右呢個單價，你絕對買唔到咁樣嘅呢啲質素嘅，而且又係大社區大單位咁樣嘅。嗱，咁我哋依家上去睇翻我哋嘅單位先。好啦，咁我哋依家到咗12棟2單元嘅呢個單位啦。咁後邊呢兩個咧就97方呢個單位嚟嘅。咁我哋睇翻咧都係一啲實體單位㗎啦，2 lift 4房嘅呢個設計，佢密度咧比較低嘅，所以我哋嘅一個居住體驗感咧會比較高啲。呢個入門之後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入嚟之後見到我係我哋嘅直廳呢個設計啦，呢邊咧可以擺翻我哋嘅餐台嘅，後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加埋我哋嘅主露台啦。嗱，咁啊呢邊嘅一個開間嘅話，97方呢度應該有3.7米左右嘅呢個開間係有啦，比較闊綽一啲啦。跟住呢度咧就主露台，主露台咧就睇翻我哋嘅內院嘅，基本上都可以做到朝南向嘅呢個景觀㗎啦。嗱，下邊就係我哋嘅泳池啦，大人同埋小朋友都有嘅，環人跑道啦。嗱，我成個2期嘅呢個建設咧，非常之龐大嘅。咁啊呢個位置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行政服務裝修。如果交契稅啊、搞啲手續啊，就喺呢邊嘅。過去嗰邊咧，仲可以爬山爬我哋嘅鳳凰山嘅。咁過去爬呢個山咧，大概10零分鐘可以去到噶啦。嗱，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比較偏向於呢個淡水嘅邊位嘅，但係佢就係靠近秋場嘅。去秋場嘅呢個商業街啊、大型嘅商場呢邊啊，都係10分鐘左右呢個車程，10分鐘之內啦可以去到噶啦。嗱，咁再睇翻我哋一個內籠嘅一個格局先，呢度咧就我哋嘅分住式洗手間設計，呢度咧可以擺呢個洗手台，跟住入邊就馬桶同埋淋浴間噶啦。嗱，左手邊呢度咧就一間房，嗱比較市正嘅，跟住咧都係有大嘅採光窗，跟住呢度就第2間房啦。第2間房呢個見到都比較市正，比較闊綽啲啊，尾半床 OK 噶啦。呢個咧 L 字形嘅大採光窗嘅，都係睇內院嘅，呢個景觀望出去都舒服嘅。依家我哋呢個係屬於一個比較高樓層嘅一個單位，望出去望成個內院都 OK 嘅。嗱，係咪？嗱，咁啊住喺我哋呢邊嘅話，負氧離子含量咧亦都比較高嘅。呢邊嘅一個生活環境啦、空氣質素啦比較 OK 嘅。嗱，呢邊咧就我哋嘅陶瓷，每一個都俾大家照一照睇一睇先。呢個咧就主人間啦，主人間呢個可以拍埋一邊，拍埋一邊，跟住呢度咧就整翻個大床、尾白床都 OK， 跟住呢度咧就衣櫃嘅呢個位置。嗱，呢個都係睇正內院嘅，同主露台望出去嘅呢個視野就一致嘅，望泳池嘅直望泳池啦。如果係4棟嗰邊嘅話，基本上都係睇翻呢個園林嘅呢個景觀嘅，大致嘅呢個景觀嘅一個視野狀況就係咁啦。咁啊呢邊咧基本上以3房單位為主，總價大概喺52左右呢個總價啦，可以攞低嘅啦。嗱，咁啊又係現樓嘅狀態，即買可以即刻交樓，俾晒紅門俾你嘅，夠晒穩陣嘅啦，非常之穩陣嘅，呢個發展咗非常之安全嘅，我哋已經係 check 過嘅啦。咁我哋依家睇睇我哋另外一個戶型就南北通嘅獨門獨戶嘅，我哋一齊望望先。OK， 咁我哋依家呢一伙咧係102方嘅單位，呢一座咧就喺4座嘅，所以佢嘅景觀有少少唔同㗎。咁啊12座2單元咧就係另外一個景觀嘅，呢邊入嚟之後餐廳啦、廚房啦。帶埋個生活露台添啊！嗱，生活露台可以全部推返出去嘅。嗱，咁我哋呢邊咧，佢呢個開間啦、客廳都差唔多成有3.5米左右呢個開間係有噶啦。
嗱，再睇翻我哋嘅主露台景觀先，呢個比較重要，因為其實清水房咧都比較簡單啲嘅，大差不差，主要就睇呢個景觀同埋個地點呢啲等等各方面嘅啲配套啱唔啱自己啊。呢個就個出入口可以見到好多業主嘅車就泊住喺度嘅，呢個係主幹道嚟嘅，就係喺右手邊呢個方向咁樣過去，有巴士可以去嘅，去到我哋嘅秋場新世界啲購物中心啊。左手邊呢個方向翻淡水嘅。嗱，一個主幹道，咁啊呢個位其實呢個位距離嗰個新管圍嘅呢個紅色幹線好近嘅，直線距離嘅話大概係42公里左右嘅呢個距離。如果我哋去東莞嘅話，大約30幾40分鐘咁樣可以去到東莞噶啦。如果我食燒河粉都 OK 嘅。嗱，咁我哋見到呢個係出入口啦，跟住都係體樂園嘅，下邊有個羽毛球場。嗱，佢會有啲打乒乓波嘅，有跑步嘅，有兒童遊樂場等等各方面嘅一啲業主內部嘅一個生活配套嘅都係有㗎啦。呢邊就洗手間啦，因為佢其實光線唔係好足嘅，因為佢呢個廁所有少少但係因為依家已經係晏晝㗎啦。呢個就我哋嘅第一間房，呢個房間我覺得比較深嘅話，你擺翻個尾巴床兩尾床都 OK， 仲有空間整翻個超大嘅呢個衣櫃做到頂 OK 㗎啦。嗱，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第二間房，呢個咧就4房嚟嘅。4房呢度佢都係睇到呢個園林景觀嘅，望過去遠景呢個山景都 OK 嘅啦。有低樓層，有高樓層。嗱，佢呢個就比較奇特啲，因為呢個位啱啱好可以擺翻個大衣櫃，佢會幫你 design 好嘅啦，唔使你自己度嘅啦，佢幫你諗好個位喺邊度嘅啦。呢個就主人間套廁啦，呢邊就擺大床嘅呢個地方，呢邊可以擺衣櫃。嗱。咁呢度咧就望翻我哋主幹道呢邊嘅一個景觀嘅，一個4棟呢邊。嗱，咁如果向住呢邊嘅話，就係望城市面貌嘅呢個景觀啦。如果你揀翻高少少，基本上都係望呢邊嘅一個周邊，就係點講咧？其實秋場嘅呢個新樓比較少啲，如果係有嘅話，基本上係集中喺我哋依家呢個地塊啦。對面係其他樓盤啦，右手邊有其他樓盤，大概嘅情況就係咁啦。呢邊就係一個新型嘅一個城市面貌景觀，大致情況就係咁啦。咁如果係總價嘅話，大概都喺52-53左右啦，咁樣可以攞低嘅啦。咁啊，其實個3個戶型咧，佢其實都差唔多，啱先喺個97，依家係102，一陣間仲有個105嘅。其實個總價都差唔多嘅，都係50零萬可以攞低嘅，所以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可以買到咁樣嘅一個質素啦。咁啊，如果唔係話經常往返我哋嘅香港啊，或者係往返深圳嘅話，其實呢個地點咧，同埋呢個居住嘅一個舒適感咧，都係體驗感都係幸福感都係比較高啲嘅。嗱，咁啊又係一個比較合身呢啲嘅位置，你去大型啲商業啊，你去天虹啊都係10零分鐘啫，你去秋場都係10分鐘左右。你翻到呢個羅湖大巴坐呢個羅湖大巴嘅話，都係9分鐘左右可以坐到噶啦。又可以零首期或者係低首期上咗車，呢個非常之重要啊！你如果低首期嘅話，你個月供咧都係3000蚊咁樣可以攞低嘅，低嘅話2800幾蚊啦，再總價再高少少嘅話，其實都係3000蚊鬆少少咁樣嘅呢個月供咧就可以搞掂嘅啦，可以零首期上車嘅，正常首期都冇問題嘅啦，香港朋友都可以低首期嘅。咁啊，大致嘅情況就係咁啦，又係一個紅本嘅呢個現樓嚟嘅，即係咪可以即刻收樓嘅啦？咁我哋依家去睇翻我哋再大隻少少嘅105方嗰個咧就比較特別，105方係獨門獨戶嘅 ，Let's go！ 但呢個咧就105方獨門獨戶呢個單位嚟嘅啦，入門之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露台景觀啦，呢個朝南向嘅，睇翻我哋內院，呢個咧單獨嘅一個客廳嘅一個開間咧，差唔多成有4.2米左右，呢個開間係絕對有嘅啦。哇，非常之舒服！如果你全部推埋出去，封綠地玻璃都比較正嘅。到期時咧，因為佢呢個發展商嘅資質係 O K 嘅，只不過係市場行情嘅問題。如果市場行情 O K 嘅話，佢呢邊嘅一個3期咧，亦都會陸續起嘅啦。所以到期時成個一片大城咧，見到都係我哋嘅呢一個德威嘅呢個地塊嚟㗎啦。嗱，嗰邊就望翻呢個江耀城嘅呢個別墅區嘅無遮擋嘅呢個視野，因為別墅區基本上唔會有遮擋㗎啦。嗰2座鳳凰山啦，仲有呢個小山丘啦，非常之舒服嘅。我哋呢邊咧係以我哋嘅負氧離子含量超高嘅呢個配套為主嘅。咁啊，遠望我哋嘅一個山景啦，近望我哋呢邊嘅一個園林景啦。嗱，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餐廳位先，餐廳呢個空間望出去咧，我覺得都有驚喜嘅。哇，非常之開揚啊！
無遮擋嘅呢個景觀啦。後邊咧就係一個居民區嘅，但係居民區你見到未？個個人啲樓都起得非常之市正，同我哋啲商品樓咧冇咩區別嘅啦，同嗰啲發展商起嗰啲冇咩區別啦，因為嗰啲都係新樓嚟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廚房先，廚房 L 字形嘅設計 OK 啦，因為話晒係大積單位，佢擺嘅呢個空間都比較大。如果係整開放式廚房，全部拍埋出嚟，都係非常之爽嘅。如果係有 friend 過嚟一齊喺度飲翻兩杯啊，傾下偈啊，聽下音樂啊，或者飲翻兩杯茶啊，都唔錯㗎。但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一個洗手間先，呢個係第一個洗手間客位嚟嘅，跟住呢度咧就第一間房啦。嗱，朝南向睇翻內院嘅呢個景觀嘅，嗱空間都唔錯㗎，因為佢全部戶型間隔都比較市正嘅，講真，大家都望得到㗎啦。呢度就第二間房啦。嗱，可以見到我隻手咁樣伸開，大家都比較清晰㗎啦，唔需要多講，因為個空間都比較闊啲嘅，其實尾半啊尾八都完全冇問題。洗手間啦，三段式嘅呢個設計，嗱。呢邊就主人間，主人間會比97方咧再會闊少少嘅。咁其實你呢個面積大概大咗8個方左右，大咗8個方左右，其實你總價咪差得好遠嘅。如果你中意獨門獨戶，中意咁樣南北通嘅一個間隔，其實揀大隻少少嘅呢個單位105方都唔錯嘅，因為其實佢呢啲大咗幾個方，但係因為個總價平啲，所以其實相差唔係話太大，最多都係幾萬蚊左右，應該係差5萬蚊左右嘅呢個總價啦。嗱，咁啊呢個又係我哋嘅呢個現樓單位嚟嘅，啱先都講咗啦，非常之穩陣嘅。咁啊，今期嘅呢個3個戶型都介紹得差唔多啦，因為佢呢3個咧都係呢個依家嘅主要嘅呢個戶型嘅呢個貨量嚟嘅。咁啊呢邊嘅一個入住率咧，我覺得都還 OK 嘅，因為唔計依家裝緊修嘅，其實入住率都比較多，因為我哋喺樓下都見到非常之多家長湊住小朋友喺樓下嘅，咁啊呢邊嘅一個生活嘅人群咧，都係以呢個本地人啊，或者係一啲大家庭為主嘅，所以個人氣咧會比較旺啲嘅。嗱，咁啊見到咁多人裝修咧，就知道真係剛需買樓啦，先至一定會揀一個啱自己心水嘅樓嘅。依家嘅樓價又比較平啲啦，所以都係值得去入手去考慮嘅。咁啊，大家如果對呢個地段啦，覺得 OK 可以接受嘅，羅湖呢個大巴翻到羅湖呢邊啦，覺得呢個交通方式都冇問題嘅。如果唔係話經常要往返香港同埋惠州兩地咁樣生活嘅話，其實如果你話住翻半個月啊一個星期咁樣再翻嘅話，其實呢個交通大家真係唔需要太過去糾結嘅，糾結話我要20分鐘啊10零分鐘我翻到沙田地鐵啊，跟住咧我翻香港比較方便啲啊。其實如果真係唔係話即係要隔幾日2-3日要來翻嘅話，其實呢個地點咧真係唔錯嘅，因為性價比夠高。你50零萬可以攞低，如果你係有100萬嘅預算，有80萬嘅預算，咁我有呢個預算，我剩低嗰幾十萬，我可以喺呢度得到非常之好嘅呢個非常之高端嘅一個退休啊養老嘅休閒嘅一個生活啊，將呢個錢咧用嚟享受於生活啦，我覺得都唔錯㗎。咁啊，因為呢個樓價嘅話，佢總價比較低，性價比高，同埋又係大嘅呢個發展商，又係早期嘅呢個現樓嚟嘅。咁啊，前幾年起嘅樓，佢當其時嘅呢個標準咧，佢都係按照差唔多成8-9千蚊一方去打造嘅，所以個質素咧係唔會差嘅。你依家如果係話買個新樓，你5000蚊左右呢個單價，佢起嘅樓一定唔會有咁樣嘅質素，係實話實說嘅呢一個。嗱，咁啊呢個綜合嚟講咧都比較唔錯嘅。如果呢邊嘅入住率咧慢慢有嘅話，樓下啲地商亦都開得比較豐富。依家已經有士多啊，同埋啲裝修公司喺樓下㗎啦。咁到期時呢邊嘅話，買啲生活超市啊、呢啲肉餸啊，喺樓下都可以解決得到嘅啦。喺樓下啲商鋪，咁依家呢個商鋪咧都係有售賣嘅。大家如果想投資嘅話，都可以關注翻嘅，或者係加到我 WeChat 啦，或者係 WhatsApp 啦。咁我俾翻啲詳細啲嘅諮詢咧，俾到你參考，或者係上嚟睇一睇呢個德威花園。究竟啱唔啱你嘅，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嘅。咁啊，Joey都可以俾到最專業嘅呢個意見俾到大家嘅。咁啊，今期嘅呢個3個單位咧就介紹完啦。如果想低首期嘅話，德威花園都可以做到低首期上車嘅。咁啊，大概嘅情況就係咁啦。如果仲有想了解更多更詳細嘅話，仲有唔明白嘅，隨時聯絡我啦。咁啊，下期節目再見啦喎，拜拜。